Hello，CCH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李 Sir。咁呢條片咧就好重要啊。咁我哋會學呢一個咧關於第二課嘅 MC 題目。嗱，呢條題目咧基本上年年都會考嘅，所以咧我哋就揀一條比較深嘅、複雜啲嘅，一次過講晒當中嘅技巧。咁啊，首先第一樣嘢啦，咁我哋咧做呢啲題目咧要睇一幅圖。咁有幾樣嘢要睇嘅，我哋會睇 y-intercept、x-intercept。同埋 slope，OK？ 嗱，留意係 x-intercept、y-intercept 同埋 slope 呢三樣嘢，只要我哋睇晒、比較晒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到條題目噶啦。咁我哋逐樣嚟先。咁通常咧，我哋會第一樣嘢咧，先要判斷下呢啲佢哋嘅1、2、3都係啲 A 啊、P 啊、Q 啊、B 啊呢啲嘅，仲要比較下大細。咁同親比較大細咧，一定會同嗰個正同埋負嘅 value 有關嘅。咁所以我哋首先要判斷咗 A 啊、B 啊呢啲嘅數值嘅正負值先。咁之前我哋上堂都講過啦，如果一條線佢係向上斜嘅，佢哋呢兩個數值一定係相反，即係唔係一樣噶嘛？佢哋嗰個嘅正負係咪？咁而家2係正，所以 A 一定係負啦。咁我哋即刻可以知道 A 係負，細過0。OK？ 咁如果你呢個位你諗唔通嘅話咧，其實我哋用個 slope 去做都得嘅。呢條式我哋擺翻靚仔個位咧，我哋會寫成咁啦，係咪變翻一個 general form AX 加 BY 加 C 等於0啦？亦都係將呢條式變翻作咁樣啦，都係 AX 加 BY 加 C 等於0啦。咁我哋就會知道 slope 咧 ，slope 就會係負 A over B 嘅。咁因此咧，我哋可以用翻呢個負 A over B 咧，就會計到負2 over A。咁個 slope 係正啊嘛，之前講過向上斜就係正，所以大過0。咁因此咧，我哋就會知道 A 咧一定係細過0，負數負先會得到正嘅，所以 A 就會細過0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先要將呢啲重要嘅寫低先 ，A 要細過0，寫低先。跟住如果用翻頭先個概念啦，一個正一個負，而家呢個係正。咁呢度一定係負啦，所以 P 都係細過0嘅，所以 P 都係細過0嘅，得唔得？咁同人哋都係用翻 slope 去判斷啦，所以 P 會細過0，你要寫低佢會列明清楚，咁你就唔會做錯啦。OK， 咁但係就算我知道 A 係細過0 ，P 係細過0，我都唔知道 A 乘 P 係咪細過2嘅喎，佢哋兩個細過0，負會得正，咁正數都唔一定係細過2㗎，可能係大過2㗎嘛。咁你記住一樣嘢，我哋就第二樣要判斷嘅就係佢哋嘅 slope 嘅大小啦。由於我哋知道咧計到個 slope，呢度個 slope 就係負2 over A 啦，呢個 slope 就係負 P 啦。OK， 嗱聽嘢啦，嗱呢個重要啊，條線越斜就代表嗰個 slope 就越大。OK， 如果兩個都係正嘅話，記住兩個 slope 都係正嘅話咧，咁條線越斜就會越大，咁你可以自己寫低佢啦。咁就寫低咯。如果個 slope 係大過0嘅話，線你可以寫到本書度啦。線越斜。我啲字真係太過核突啦！哎呀，我哋不如用打字啦。線越斜 ，slope 越大。OK， 線越斜 ，slope 越大，咁我哋記住呢個嘅重點。咁因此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到邊條線斜啲啊？嗱，咁你判斷線斜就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行上去越辛苦咪越斜咯。咁所以如果有個人仔喺度行，邊個行得辛苦啲啊？好明顯 L1 就行得辛苦啲啦。所以 L1 嘅 slope 係會大過 L2 嘅 slope 嘅，所以 L1 嘅 slope 大過 L2 嘅 slope， 得唔得 ？OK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知道咧，呢個負2 over A 就會大過負 P。咁呢個咧，嗱我哋就可以見到有2有 A 有 P 啊，有2有 A 有 P 就即係一個句可以處理到啦。咁所以呢度負嗱睇住啦，我呢度咧加多一步，
負會得咗正約咗。咁但係因為條式全式要乘負1，所以不等式要調轉，不等式要調轉。咁因此咧，我哋再寫翻呢個 P 咧就會大過2/A 啦。點解要調去左邊啊？因為個 A 要乘過嚟啊嘛，變翻做左邊呢一個，所以 A 乘過嚟嗱，小心 A 乘過嚟，點解不等式調轉咗嘅？因為之前講過 A 係細過0啊嘛，所以呢個你要寫低佢啦。A 細過0乘過去咧就會變成一個正，要呢度要不等式要調轉啦。本來頭咁睇 A 咧，佢唔係細過0嘅，但係因為我之前判斷咗 A 係細過0，所以佢一移動嘅時候咧，用乘或者隨移動佢咧，就要轉個不等式嘅符號啦。OK， 個 inequality sign 就要去 change 啦。咁所以就 AP 就細過1係啱，一啱咧就即是 B 唔啱。OK，D 都唔啱啦。好啦，咁啊睇翻咯，咁即係其實得2啫嘛。其實睇埋2啱唔啱，如果2啱嘅答案咪就係答案就係 C 咯。好啦，咁啊即係3一定錯啦。咁一陣間我都會講埋3點解係錯嘅。咁我哋睇2咯。嗱2咧，2呢個咧，其實我哋有陣時都未必會即刻咁快睇得到。咁所以我哋第二樣嘢就要揾個 x-intercept。x-intercept。咁點揾 x-intercept 啊？之前講過啦 ，x-intercept 就係10。哎呦，走位添。x-intercept 就係10。哎呀 ，y 等於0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 y 等於0咧，我哋就可以睇翻呢條式。呢條式 y 等於0，即係冇咗呢個 y 啦。咁所以咧個 x 咧就係調翻個 b 過嚟就係 b/2 啦。咁 b/2嗱，我哋咧揾完個 x-intercept 之後咧，請你 mark 翻落個圖度。L1 嘅 x-intercept 喺呢度就係 b/2，佢係喺 x 個 y 軸嘅右手邊，即係呢個係正數嚟嘅。咁所以我就從而可以判斷到咧 b 咧就會係大過0啦，因為 b/2係大過0，咁所以 b 咪大過0咯。咁但係我哋判斷咗呢樣，雖然我哋冇直接計到，但係我要判斷咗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埋嗰個 equation 2嘅 x-intercept 都係啦，查咗個 y 佢，因為0咗嘛。咁所以就係負 P 負 Q 調過嚟就正 Q 就除以 P， 所以 Q/P。咁 Q/P 入邊咧喺呢度嚟嘅。嗱，記住要 mark 落幅圖度啊。跟住咧就會睇到，呢個係細過0嘅。嗱，由於之前我哋判斷咗 P 係細過0啊嘛 ，P 係負值，所以呢個咧要係正負先會得負嘅，所以呢個嘅 Q 咧就係大過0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我哋就有晒呢啲英文字母嘅大個細個啦，係嘛？好啦，但係都唔知道佢哋乘埋係咪細過 B 嘅喎嚇 ，A 同 Q 乘埋唔知係咪細過 B 嘅喎嚇。咁啊，其實咧你呢度睇到咧，其實因為一個係大過0，一個係細過0 ，A 係細過0，細過0乘大過0一定係咩啊？負正就會得負啦，係嘛？咁而 B 係大過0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佢一定會係細過 B 嘅，一定會係細過 B 嘅。咁但係我哋可以計到出嚟嚇細過 B 嘅。OK，咁啊陣間再講點樣計到出嚟啦嚇。咁我哋咧就因為咧而家我哋仲可以判斷一樣嘢喎，就係因為呢一個嘅 x-intercept 係大過呢一個嘅 x-intercept 噶嘛，係咪？所以 B/2 會大過 Q/P。所以你見到 B/2 會大過 Q/P， 嗱你呢啲咧你唔 mark 落幅圖度你係睇唔到噶嚇，你一定要 mark 落幅圖度先睇到嘅。咁所以一 mark 咗落咧就睇到原來係咁樣樣。咁但係嗱你記住，我哋而家要你見到有啲 P 啊、Q 啊、P 啊，好明顯呢個就同邊個有關啊？就係同第三句有關啦。咁我頭先講咗第三句一定係錯噶嘛。咁點解錯咧？睇下咯。首先 P 佢要乘翻過嚟個 B 度。咁就交叉相乘啦，係咪？唔係喎，你只係需要移過嚟咪得啦，係咪？2乘 Q 嘛，2乘 Q 嚇 PP 係喎，交叉相乘喎。咁啊乘過嚟 ，P 乘過嚟，2乘過去，2乘過去先，2乘過去冇變啦，不等式唔變啦。但係 P 一乘過嚟個 B 度要小心啦 ，P 乘過嚟 B 度，因為 P 係細過0啊嘛，所以負數乘過嚟就要不等式調轉啦，所以 BP 就細過 2Q。BP 係細過 2Q， 我哋將呢句説話就錯啦，因為呢個係 BP 大過 2Q 嘛 ，BP 大過 2Q 嘛，所以第三就係錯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判斷完個 x-intercept 之後，睇埋個 y-intercept。頭先講話2一定啱噶嘛，因為頭先講咗啦，細過0負數
乘以大過0，正數一定係負數，所以一定係細過 b， 因為 b 係正數嘛。OK， 咁點解咧？因為個 y-intercept 啊，我哋睇埋個 y-intercept。對於 L1 嚟講，個 y-intercept 係咩啊？好啦，今次咧 y-intercept 點揾啦？就係查咗 x 啦，因為0咗嘛，所以就係 b 調過嚟就係 b over a 啦，就係 b over a， 得唔得 ？b over a 啊，就係 sub x 等於0啊 ，OK，sub x 等於0就冇咗 x 啦。咁所以呢個咁然後咧，我哋就 mark 翻落個圖度咯。呢個係 b over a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 L2 咯。L2 嘅呢個都係啦，sub x 等於0，即係冇咗個 x 啦，即係個 y-intercept 就係 q 啦。所以呢個位咧就係 q 啦，得唔得？咁而家又係啦，比較係 q 咪大過 b over a 咯 ，q 係大過 b over a 咁有 b 有 b 有 q 有 a， 即係呢個啦，係咪有 b 有 q 有 a？ 咁當你將 a 乘過嚟嘅時候，嗱，小心喎 ，a 係咩啊 ？a 係細過0啊嘛，頭先講咗 a 係細過0，咁所以咧一乘過嚟就要不等式調轉，所以 AQ 咧就細過 B 啦 ，AQ 就細過 B 啦，所以第二句係啱嘅，所以答案就係 C 啦。嗱，呢條題目咧係基本上係最複雜嘅一條嚟㗎，因為有4個未知數，而且要比較晒 slope， 比較晒 x-intercept、y-intercept 嘅大小。個流程係我哋重溫多次，個流程係我哋先要判斷咗 A、B、P、Q 佢哋係正定負先，因為當我哋去比較一啲大細嘅時候，個 A 會乘過嚟，你要知道佢不等式使唔使轉，個 P 乘過嚟，你要知道不等式使唔使轉。咁你唔知道 A 同 Q、A 同 P 原來都係細過0嘅時候，你冇調到不等式，咁隨時就判斷錯咗噶啦。得唔得？所以呢啲題目咧係比較花時間，而且咧答錯嘅機會係比較大，所以我哋要小心作答，小心作答。咁希望咧大家 get 到呢個情況啦。重溫多次就係我哋要揾咗 A、B、P、Q 嘅大細值，透過啲咩啊？透過3樣嘢 slope、x-intercept、y-intercept 就可以判斷到佢哋嘅大細0啦。跟住就可以去從個圖裏邊比較佢哋兩者嘅 x-intercept 邊個大啲。y-intercept 邊個大啲，就可以組成佢要求嘅嘢啦。如果個題目只得一條線嘅話，咁冇咁多嘢比較，咪純粹揾大過0細過0咯，得唔得？好，大家咧可以試下去睇下呢一條題目，去睇下呢條題目，睇下咧當中係點樣計喎。咁我哋嘅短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